過嚟荃灣，我哋去食咩啊？喂，戴咗副眼鏡知咩事啊？今日帶你睇演唱會，睇演唱會係啦，仲要一路食飯，一路飲嘢，一路睇演唱會啊！咁就 let's go 啦，耶！Go！哇，張生，我哋到咗現場咯喎，喂，好靚喎，同埋咧，哇，你已經聽到啲音樂聲咯喎。今日有歌手，仲有啤酒挑戰，有冇信心挑戰？啱喎。好大喎呢度，好大喎，都係第一次上嚟啫喎。呢個鐘數已經係坐滿晒人噶咯喎。揾翻我哋個位先。喂，老闆入到嚟見到我哋，認得我哋喎。之前咧就係老闆請我哋食嘅，佢話嗰啲場咧都未有得食嘅新菜式。喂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呢度有 live band 啊嘛，一路食嘢一路聽歌，哇，正啊！好味喎，又幾好講，最緊要係免費啊嘛。冰城咕嚕肉。我想食肉啦，佢出邊係脆嘅，入邊係熱嘅，都係。裏面係唔啦。哇！哎呀，姐姐 try 得。呢個就佢店長推介嘅秘製胡椒奶油蝦，哇，見到都好多隻喎。好吸引。要點食咧？靠個嘴嘅功力啊！哇，啲胡椒好香喎。呢個咧就唔可以剝殼，因為剝殼冇晒味。睇唔睇到？用口剝殼，都有膏。哇！睇下啲蝦膏。好猛料喎呢個。避風塘嗰個肉蟹咧，仲要係炒海鮮喎。等我飲啖先啦，細細啖得啦。好熱醉啊你！哇！啖啖肉夠新鮮，食到咧一啖咬落去好鮮甜。有咁多海鮮俾你喎，鮑魚有蝦。喂，我試下先，係好似薯條咁喎呢個，真係好香喎薯條。喂，我再一路打開咧，喂，仲有青口喎，同埋嗰啲鮑魚咧超多啊啲內，避風塘青口咁樣食法。你都學得下嘛咯？本身已經分咗。雙手。鮑魚。一個字正係啦。喂，暴龍哥話齋鹹酸菜。咁咩炒牛閪啊？鹹鮮菜。好正喎，呢個有辣椒味，有啲牛肉咧，有啲狗味落去，應該落嗰啲好花邊啲嚟嗰啲狗味，所以炒出嚟都幾嘢味。冰火魷魚，冰火豆豉一，我小炒王都唔靚喎，細啱頭。哇！椰菜花骨仲熱辣辣喎，哇！肥肉個位咧，啲紅脂爆出嚟喎，一嚿喺底嘅，見到有啲醬。啲椰菜花好香，喂！我今晚所有菜式都推薦咁滯喎。喂，你開之前知食過咩嚟㗎？冰嘅就係各西煲啊！佢唔會話好濃嘅嗰度，應該好滑。冰鎮豬手、沙薑啊！啊，沙薑雞嗰啲沙薑。係啊，加埋個沙薑落去咧，辣辣地，配搭唔錯啊！呢個演唱會開始啦。嗰時話翻內地先啲嘢，有得好嘢食有好嘢玩。哇！呢個好高級喎，嗱入邊好多材料嘅，等我估下。果茶。入邊有人參啦、桂圓啦。紅酒同埋玫瑰，女士飲呢啲啱啊！喂，咁我哋而家埋單啦。哦，滿300蚊係咪可以留一次㗎？哦，OK 好好。加千留到啲咩啊？仲有嘅。我想問咧，嗱，我哋埋單啦，然之後抽到呢個係點啊？下次應該同埋啲 friend 嗰啲參與過嚟。